Hello，大家好，我係 Ursula，歡迎嚟到我嘅 YouTube channel。喺呢個 channel 當中咧，我都好想同大家一齊分享下我哋咧住喺香港南丫島嘅日常生活啦。可能咧有別於一啲城市嘅生活。另外咧都好想分享一下我哋嘅日常好鍾意嘅家品啦，或者一啲好物。呢個咧係我第一輯分享自己喜歡嘅好物，希望大家會鍾意。好 ，Let's start。如果咧大家睇到標題咧，都知道我今日會分享呢一個 Louis Vuitton 嘅 Speedy Soft 30呢一個品牌當中咧，呢一個係我第一個買嘅袋，同埋暫時都淨係呢一個。因為我會今次買咗呢個 LV 嘅袋咧，其實最主要原因，因為我真係中意佢個 pattern。咁而亦都係即係知道佢嘅耐用性啦，佢嘅功能性先至去最尾購買去同埋 keep 佢嘅。咁其實買嘅過程當中都有一個少少挑戰嘅故事，咁都希望陣間好快咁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同埋最後咧呢段片咧都會有我一啲嘅關於孭起呢個袋嘅上身嘅效果，着 executive 或者着一啲 casual wear， 甚至乎如果着一啲 sports wear， 其實呢個袋嘅上身效果係點咧？係咁我最尾就會同大家一齊展示一下啦。所以咧大家一定要睇到最尾啊！揾到呢個袋其實源於就係有一個同事有一日就孭咗個LV 個 trunk 翻嚟啦。咁如果大家知道 trunk 咧，其實佢本身都係一個好 boxy 嘅袋，跟住亦都孭起上嚟嘅時候都會有少少嘅嗰個鬆弛感啦，即係好 relax， 但係佢亦都有一個 form 咁嘅。因為我本身自己咧係比較中意啲 boxy 啲嘅袋，同埋比較有 structure 嘅袋。咁所以咧嗰個其實都好吸我眼球，跟住哇好靚喎咁樣，咁跟住咧即係識個袋黐嘅我咧，咁梗係即刻去做下 research， 究竟佢有咩顏色啊，佢有啲乜嘢嘅款啊，或者延續係點樣啊？好彩咧，咁我就去咗個專門店嗰度去睇嘅時候，就遇到個好好嘅 SA， 咁佢就俾我睇到即係嗰個 trunk 嘅呢一個 pattern 嘅版本。咁其實我睇到嘅時候，我都覺得哇好中意啊！咁我就同 SA 講，我好啊好啊，咁不如我翻去再諗一諗先。嗰個其實我第一次見嘅一個即係sales 嚟嘅。咁後尾翻到去諗完之後咧，咁我就會覺得啊，如果我買一個即係 trunk 嘅細嗰個 size 咧，因為佢得呢一個 pattern 得一個 size， 咁要買嗰個 size 咧，其實我真係可以日常用到嘅機會咧係好低。因為平日咧我都會擺，即係我都會拎好多嘅嘢啦，甚至乎可能如果我想拎嚟，譬如 relax 啲咁樣翻工嘅時候，佢可能連我嘅擺完電話、擺完紙巾，其實已經冇乜位可以擺嘢。咁所以我就諗咗好耐之後，我覺得都唔係對我太 user friendly。咁所以咧我就延續咧睇下呢一個 pattern 咧係有啲乜嘢嘅袋嘅 category 嘅選擇啦。喺網上一路抄嘅時候咧，就發現原來呢一個咧就有一個 Speedy 30嘅呢個 size。咁我就覺得哇好好啊，因為咧我又睇咗 Speedy 30，譬如可能又可以 fit 到 iPad 啦，跟住個容量亦都唔錯啦，去短 trip 亦都 OK。咁所以咧我就即刻去搜羅下啦。咁我第一時間當然問下鋪頭個 SA， 究竟佢有冇呢一個 size 個 pattern 嘅現貨啦。咁跟住佢話俾我聽係冇晒嘅。跟住我就話咁啊，咁有咩方法可以揾到佢啦？跟住咧佢就話不如你試下喺網上邊如果你有唔同地方嘅朋友，即係國際性啲嘅地方，有啲唔同嘅朋友係 locate 喺嗰邊嘅，你可以試下喺網上邊揾。咁我覺得佢係非常之 helpful，因為我都可能冇咁樣諗之前。跟住最尾咧，我喺網上邊揾嘅時候，全部都係話斷晒貨嘅。咁跟住咧，我就再問嗰個 SA， 跟住佢就話咁不如咁啦，我試下幫你睇下而家喺全球喺個 stock 入邊有啲咩地方有啦。哇，真係好好啊！即係我覺得，因為佢都知其實我都未必會即係幫襯到佢，但係佢都會好 helpful 咁樣去幫助我。咁跟住最尾咧，佢就覆咗咯，佢話全球咧得返一個，咁咧就喺關島嘅免稅店。咁咧我即刻諗，咦，我美國好似有啲 friend 嘅喎，咁不如試下揾下佢哋。揾到我嘅 friend 嘅時候，佢哋二話不說，冇問題啊！如果你訂到，你咪寄過嚟咯咁樣。咁我去嘗試，其實咧我去到LV 嘅美國嗰個網站咧，其實都係話斷貨嘅。
咁但係咧，我就因為知道嗰個 SA 同我講關島會有一個啦，所以我就 email 俾佢哋嘅 customer service， 跟住就同佢哋講話，咦，我知道關島嘅免稅店有一個喎，可唔可以俾條 link 我可以買到？即係而家暫時全球得翻嗰個啊咁樣。咁跟住我記得好似隔咗2日之後，我真係收到美國 LV 嘅 email， 咁佢就真係俾咗嗰條 link 我，而嗰條 link 撳咗入去咧，係真係買得到呢一個袋。咁我唔知道係因為佢收到我 email 啊，定係我喺網上邊撳咗個 notification 嗰個掣，咁我唔知係邊一個原因啦。總之佢俾咗條 link 我咪照撳入去。咁一撳入去咧就買到。咁嗰陣時我記得係應該我翻工之前，即係可能朝頭早7點幾8點。咁我就好瘋狂咁樣即刻去做呢件事，跟住亦都去聯絡咗我美國個 friend， 跟住就攞晒啲地址啊剩啊，咁啊做晒成個網上買賣嘅過程啦。咁最尾係成功嘅，咁跟住我就哇好開心啊，咁就好期待。但係我記得好似嗰陣時佢話要等2個月定3個月之後先至會到貨咯。咁咧我記得嗰陣時好似大概係5月頭嘅事嚟嘅，咁我就諗哇3個月。OK 啦，咁唯有等3個月啦。不過到時我個 friend 都有個物品寄到佢屋企，其實我都唔知佢會唔會記得係幫咗我一件事去購買呢樣嘢。咁我就即係繼續去唔同嘅即係國家網站，咁基本上全部都斷貨啦。但係全部咧都其實可以撳嗰個 notification， 咁就如果有貨嘅時候就再通知我。咁所以我就諗遍全球我啲咩朋友，可能包括新加坡啦、台灣啦、內地啦、韓國啦、日本啦，咁我都有啲朋友喺嗰邊唔同嘅地方。咁所以咧我就撳晒嗰啲 link， 跟住我就聯絡晒我啲朋友。我話如果有件咁嘅事咧，我就會唔介意我可以 send 去嗰個地方啦。咁其實所有朋友都好好嘅，佢話梗係冇問題啦咁樣。咁咧跟住到撳晒所有 link， 咁我就亦都等待緊美國睇下佢幾時越有嗰個貨之餘，突然之間我美國個 friend 就問我啦，其實你有冇諗過如果個貨咧真係到咗嚟，我點樣可以俾你啊？係喎，因為嗰段時間咧其實係政治上邊敏感嘅時間嚟嘅，所以咧變咗可能好多關稅啊，好多嘅問題可能會衍生。咁我諗我嗰一刻嗰個盲嘅程度咧，已經係去到嗰個點咧，就係買咗先算啦咁咯。咁 anyway， 我等緊嘅過程當中咧，我諗大概1個零禮拜之後咧，我就突然間咧收到韓國同埋香港嘅 link 俾我。咁韓國嗰個咧好快，我諗我一收到 email 可能大概1分鐘內咧開咧已經又冇貨啦。咁好啦，香港嗰個咧我係唔知隔咗幾分鐘後開啦。咁點知仲有貨喎？我有啲覺得，咦係咪真㗎？竟然可以翻香港咁樣。咁跟住後尾我就撳嗰條 link， 跟住就直接去到即係購買成個過程啦。咁真係俾我成功咗。而咧當然佢最尾都會話，即係你而家暫時成功購買，但係佢嘅貨都唔係即係叫做100% guarantee 嘅。咁但係亦都要等啦，咁但係等嘅時間咧就會短好多。咁可能美國係講緊要等3-4個月，但係咧喺香港可能我大概等1個月度咧就可以多to多嘅形式咧去 deliver 俾你㗎啦。我都拍咗之前有少少嘅開箱片，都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咁最尾咧香港嗰邊嘅網站咧亦都確認咗我呢一個 order 係 valid 啦，即係已經生效啦。我就放下心頭大石之後咧，我就將美國嗰個 order 咧 cancel 咗啦。咁我亦都同我 friend 講，我哋唔使再諗點樣揾翻嚟呢一個咁困難嘅問題啦。咁樣咁係啦，嚟緊咧就講下咧，我對於用咗呢個袋大概4-5個月之後啦，咁就究竟覺得佢嘅好處同唔好處係點咧？係啦，咁首先我講下佢嘅好處先啦。咁咧第一個好處咧，我就覺得佢嗰個袋咧嘅形狀個隨性感係非常之好嘅。咁如果大家見到咧喺我自己平日嘅日常嘅可能拍咗一啲短片啊嗰啲，咁咧我都好多時會孭呢一個袋，所以咧個袋 list 入邊咧，其實佢嗰個嘅出鏡率都係非常之高。咁當然除咗佢有啲咁樣唔同嘅小飾物啦，譬如呢個飛機啦，跟住有一個好似飛機牌，跟住另外咧佢都有個鎖匙嘅。咁呢個鎖匙係真嘅。因為咧佢係其實有個鎖嘅，不過因為個鎖就
比較重啦，所以我日常嘅時候都冇乜需要用鎖，所以我都唔會日常嘅時候帶住佢。咁係啦，佢個隨意感好重啦。咁如果孭咗上去之後咧，大家睇唔睇到？係啦，即係佢本身嗰個形狀，可能因為個袋質比較軟身，咁所以咧佢嘅隨性感係好好。係。咁咧，另外佢第二個好處咧，就係因為佢有 coating 啦，同埋佢嘅帆布啦，咁所以咧佢係非常之防水嘅。咁我試過一次落雨嘅時候就去用佢，咁都完全冇問題。但係當然就即係都要保護嘅，咁即係落雨唔好話就咁俾佢就咁喺度淋咯。咁不過但係佢 overall 都好善水，即係如果有水珠啊成啊咁，基本上一抹咧已經 OK。咁同埋因為有陣時個袋底咧，我都會覺得有啲怕佢即係污糟，咁所以我都會有陣時抹下佢咧。咁所以都好簡單咁樣用清水去抹下佢就 OK 啦。咁第三樣咧就係當然佢除咗外形啦，同埋嗰個即係外面個質地之外咧，咁當然裏邊都好緊要啦。咁好似頭先我所講，我本身係睇中咗嗰個 trunk 版嘅呢一個 pattern 咧，嗰個係有現貨嘅，咁所以可以即時買。不過我最尾都係冇買到，就係嗰個功能性啦。咁所以我買袋嘅時候咧，我除咗譬如睇佢，我當然最緊要個顏值啦，第二就係嗰個輕唔輕啦，第三咧就係個功能性。咁呢個袋咧，我相信都係佢嘅輕同埋佢嘅功能性咧係真係勝一籌，所以咧最尾我真係經歷咁多挑戰之後，我都決定一定要買呢個 size 咯。咁咧其實佢裏邊咧係非常之寬敞嘅，咁加埋咧佢有個內拉鏈啦，咁佢裏邊係真皮嚟嘅。所以可能因為咧佢個裏邊係真皮，跟住外面係帆布咧，所以佢皮初頭用嘅時候就會比較硬身啲，因為未用過嘛。咁但係越用嘅時候佢就會越軟，咁而令到嗰個隨性感就越高，跟住所以你會感覺咧係越孭越靚嘅。好靚，一個好好嘅選擇。你又中意咩？咁講到容量方面咧，因為佢裏邊係咁樣啦，即係一大個袋啦。咁其實我覺得揾嘢係幾唔方便嘅，即係對於我即係好多臨審啊，好多細嘢，所以咧我喺淘寶咧就買咗個內袋可以 fit 到去入邊啦。咁變咗擺一啲細嘢嘅時候都可以有唔同嘅格式咁樣咯。咁咧就係呢一個啦，係啦。咁呢個袋都係好用嘅。我之前其他嘅手袋嘅內袋咧，我都係用呢一類，即係外面係紙嚟嘅，咁所以即係啲防水紙咯。跟住裏邊就係一個咁樣嘅，可能絹布啊，或者啲絨布啊嗰啲。但係絹布就可能薄身啲、腍啲。咁但係因為呢一個袋咁隨性咧，我冇理由買一個挺身嘅內袋啊嘛，所以我就買一個盡量腍身啲，但係佢又有少少角位可以即係令到佢有翻啲 form 咯。好啦，咁啊我就試下擺落去啦，因為我裏邊好多嘢，所以係有少少複雜咁樣擺入去，其實唔複雜嘅 ，OK。好，係啦，咁咧就係啦，咁你見到裏邊就會係咁樣咯，咁就一層層一格格啦，咁裏邊可能我有啲電子書啊，跟住可能 headphone 啊、紙巾啊、銀包啊咁啦，咁有啲細嘢咪可能啲潤唇膏啊，咁咯，咁咧而佢咧有一個好。即係呢個袋咧有一個好好嘅好處咧，就係我都好想俾大家睇下嘅。咁咧就係如果我工作嘅時候需要帶個 iPad 出街咧，佢絕對係可以 fit 到個 iPad 嘅，綽綽有餘啊，非常之好啊，係啦。咁咧如果我做運動嘅時候咧，亦都係完全。好凸凸係咪嗱？而家中間有啲空間啦，係咪？
咁咧，譬如我要擺我啲運動衫啦，跟住要擺一隻水嘅水杯啦，唔係一杯水嘅杯啦，同埋一啲蛋白粉啦。不過我而家未有蛋白粉。喂，你好中意啊？係咪啊？係啦。砌一砌，嗱，你見到裏邊咧，真係綽綽有餘，仲可以擺埋我自己啲銀包啊、紙巾啊，拎起嚟，孭起嚟，係非常之好啊！同埋仲係佢孭嘅時候都係好輕身嘅，所以咧我都係真係好深愛呢個袋。咁當然啦，佢都仲有一啲。我覺得咧可以再完美啲嘅地方嘅，咁我又同大家分享一下，發現到係有啲咩可以進步嘅地方啦。咁好啦，我又分享一下咧，可能呢一啲只不過係只係喺我身上，我覺得未夠完善嘅位嘅啫。咁可能大家係冇乜問題嘅，咁我就即管又分享下啦。咁咧第一個咧就係佢嘅孭帶啦。咁咧，本身我第一眼見到我都好中意嘅，咁因為我其實都係好中意一啲咁樣圓形啦、扁扁地咁樣嘅孭帶嘅。咁我之前一路都有用呢一個孭帶孭住，咁咧但係就可能用咗大概1-2個禮拜之後咧，我就發現呢個孭帶咧，其實佢令到我膊頭呢個骨咧唔係咁舒適，咁同埋咧佢係有少少容易咧，好容易即係孭重少少咧就跌咗落嚟嘅感覺，所以最後咧我都係自己咧喺淘寶咧就配咗一條孭帶，咁而令到自己可以孭得舒服啲嘅，就咁啦，一條好普遍普通嘅扁帶啦，咁就同埋呢一個闊度，我覺得孭得幾舒服。咁佢就即係盡量襯翻佢本身 original 個顏色啦。都唔知係咪都差唔多，係啦。咁咧而家我咁樣孭咧，我就會覺得舒適好多，同埋佢第一唔會揞住我膊頭呢個骨啦，同埋佢就冇咁容易，因為嗰個圓形佢會少少滾動嘅感覺，就冇咁容易跌咯。佢又會啜住我啲衫，啜得好啲嘅。咁咧，另外第二點咧，就我唔知大家會唔會都有Speedy 嘅呢個袋啦。因為其實我諗大家如果用 Speedy 30嘅話咧，咁其實 size 差唔多咧，佢個開口應該都係差唔多。咁佢係嘅，冇錯，佢容量係超正嘅。不過咧，就因為佢個容量正啦，同埋我會有個內袋擺我啲臨審嘢啊嘛。咁我發現咧，其實我有好多時候孭住佢，但係要攞嘢時候咧，都係有啲難攞一啲比較可能係細 I 啲嘅，可能搓手液啊，即係酒精啊，或者環保袋啊咁啦。咁咧呢一個位咧係周不時嗰個拉鏈咧都係刮到我係有啲唔係好舒服嘅。如果特別裝得多嘢嘅時候，因為佢比較脹啦，咁所以我攝入去嘅時候咧，佢因為我戴錶，通常戴呢度，通常佢就會成日刮到我隻錶咯。咁我覺得呢一個未必係一個缺陷嚟嘅，因為佢細啲，但係裏邊多啲嘢，咁可能都係一個保護性。不過如果我成日都可能要攞啲細嘅嘢啊，要攞出嚟嘅話咧，咁佢喺我一路行緊嘅時候，一路攞咧，的確佢係會刮得比較多啲。咁關於第三點咧，就係頭先有提及啦，佢個好處就係因為佢本身啲線水啦，嗰啲質地個面，咁所以咧變咗我好冇即係防備底下就去落雨嘅時候就照用佢啦。咁而有一次咧，我哋落雨嘅時候去用佢咧，我就發現係嘅，佢個袋身呢度咧個面嘅質地係線水嘅，但係啲皮咧就會有跡咯。肩帶，咁呢個肩帶可能會睇得到多啲啦，就見到好多一點點嘅痕跡。佢呢一隻皮咧係好難會甩到啲跡，同埋咧我而家個 handle 咧我都加咗個保護膜俾佢嘅，咁我俾大家睇下。咁所以呢一個咧我用完一次落雨之後，我發現咦佢原來有咁多水跡嘅喎，所以加埋佢又孭得唔係咁舒適。
咁所以咧我就決定唔用佢啦。咁就用咗我另外自己購買嗰個外置嘅 handle。咁不過佢呢個袋好好嘅，因為你係絕對可以俾你自己外置任何你想斜孭又得，你想或者係好似咁樣即係喺個腋下孭嗰隻長度都得，咁可以自己隨意咁樣加咯。關於最後一個嘅唔好處咧，其實對我嚟講咧，我覺得係一個好處嚟嘅。如果啲朋友咧佢係少少，甚至乎我自己都係 OCD 嘅話，對於某一啲嘢係特別執着咧，可能對於一啲白色唔夠白啊，或者一啲污糟咗嘅嘢好掹整啊，咁咧呢一個袋咧就真係可能要慎重考慮下。咁當然因為本身 Speedy Soft 唔係淨係得白色嘅，有個黑色嘅 monogram pattern 嗰啲都好靚。不過頭先我所講啦，我都係因為中意佢個 pattern 同埋我中意佢個顏色同埋我中意佢個 patchwork， 咁我所以先揀佢嘅。咁所以白色對我嚟講咧，我一定要 deal with 噶啦。咁但係佢嘅白色咧，其實真嘅。如果頭先有機會，我唔知睇唔睇得出啦，對比到嗰個開箱片咧，其實到而家今天用咗幾個月之後，你見到咧佢係真係有啲黃咗嘅。可能個底，可能呢啲角位啦，可能都係會有少少污糟咗咯。咁都冇辦法㗎啦，因為其實如果大家都係用手袋之人，都會明白，如果用白色嘅袋，除非你真係一啲好 silicone 啊嗰啲質地啦，如果唔係就基本上係皮或者帆布啦，呢啲咧都會因為歲月咧係會留咗一啲痕跡嘅。咁但係點解我話係對我嚟講係個好處咧？咁就頭先我所講，因為嚟到嘅時候咧，我覺得佢好膠同埋佢好白啊個感覺。咁我係有一刻想諗過，不如算啦，唔好要。咁但係最尾我就係諗啊，我買翻嚟咁多挑戰，咁不如 why not 用下佢咧？咁其實同埋佢容量又好 user friendly，咁所以我一慢慢用過之後咧，我就非常之愛上咗佢。咁所以你都係嗰句啦，都見到我呢一個袋咧，本身喺我嘅生活裏邊出鏡率都好高。咁因為咧我自己都係比較中意一啲vintage 感覺嘅嘢，同埋每一樣嘢可能有背後一啲 story 而令到佢今天嘅一個狀態啦。咁我係好中意，所以我自己本身買好多都係 vintage 啦，或者甚至乎我好中意一啲買咗翻嚟嘅嘢，我係會不斷用佢。咁甚至乎一啲 luxury 嘅嘢，我都會用佢，因為我覺得用咗佢之後，佢同我就會有一啲嘅 story 喺入邊。咁所以呢一個咧，我都係因為越用佢，我就越中意佢。第一啲皮又用得軟熟咗啦，所以佢個袋型亦都我個感覺，我中意佢靚咗啦。咁另外第二就因為佢已經冇之前咁白，所以反而我係中意佢呢個色調，有少少 off white。同埋嗰啲嘅面嗰陣 coating 已經係即係好似 blend 咗入去咁所以我係好中意呢種感覺。基本上好多時都要帶多少少嘢，可能你會帶部相機出去拍下嘢啊，或者會帶個 iPad 出去用啊嘅時候，或者甚至乎去運動啊，其實基本上我都係帶住佢，我都好少再換袋嘅。咁都有嘅，都會貪新鮮，因為同埋都好多袋擺喺度，都不斷要用下噶嘛。但係佢的確佢嘅出鏡率係比起我其他袋暫時呢一刻係多好多嘅。咁不過我每個新袋買翻嚟，我都會盡量係咁用，係咁用，係咁用，因為都希望可以用到佢變咗一個即係真係佢有佢自己成個感覺嘅一個袋咯。咁好啦，咁我今日關於呢一個袋嘅分享咧，就去到呢度啦。咁最後咧，我會有一啲嘅孭住呢個袋嘅上身效果，有唔同嘅配搭俾大家去睇下啦。希望大家會中意呢條片，如果中意嘅話，下邊撳個 like。另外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咁我會更多 update，可以咧大家第一時間都會知道。如果咧大家咧對於買唔同嘅好物都有好多唔同嘅經歷，我都歡迎咧，你哋喺下邊 comment 話俾我聽，咁我哋可以一齊交流下。之餘，如果咧對呢一個 Speedy 30有一啲唔同嘅問題，亦都可以喺下邊 comment 話俾我聽，我都會盡量回覆大家。好啦，多謝大家嘅收睇，我哋最後去片。